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黃斌願意你吳天恩為我合法妻子。吳天恩，今日係我哋嘅感情一齊邁向新嘅階段嘅一日。其實我時不時都仲會諗起10年前14年12月23號嗰一日，當時我仲係一個傻更更嘅中學生，喺一個有少少尷尬氣氛嘅聯校 Christmas ball 入邊，好遠好遠咁望到我一生入邊最重要嘅你，係緣分令我鼓起一生人最大嘅勇氣，鬼鬼祟祟拍拍手手咁行去你身邊去識你。由10年前仲係傻更更嘅我哋，去到今日終於要成為兩公婆，我永遠都咁愛錫你。大個女啦，嫁人做人老婆，我唔捨得你。我係一個冇兄弟姊妹嘅人啦，所以我都會覺得你就好似我個妹咁樣嘅存在，但係好明顯個地位上面就唔係啦，即係我係一個獨人嘅啫。就算你家人定都好咧，但我敢肯定你係一個好值得幸福嘅人，所以加油！如果有一日你同黃斌嘈交，有啲咩唔開心，同你屋企仲有我哋咁多個姊妹啦，然之後會好撐你嘅，一齊家永遠都係你屋企，你唔係得一個屋企咯。I see you， 隻甜，唔夠高啊佢。OK 啊，去到今晚啦。你最前咯。謝謝啊。安靜啲。斌啊，帶個仔啦嚇，媽咪今日好開心啊嚇，唉，等到呢一日啦嚇。求婚嘅時候，你話過想同我一齊望住對方慢慢變老。今日我想用呢一首我哋都聽咗好耐嘅歌，亦係而家彈緊嘅呢一首歌嚟回應你。其實我常會想像我們老了的樣子，左邊牽着手，右手拉小狗，也是我一樣喜歡的夢。未來我哋會用夫妻嘅身份一齊行過更加多10年，我一定會做一個好老公，守護你，陪你度過人生嘅某一個季節。將來去到70歲、80歲、90歲，我都唔會日逼你聽我嘅無聊笑話，帶你周圍去拍拖，同你一齊拖住手去放狗。吳天恩，我會永遠愛你。所以喺呢度，我請在場各位見證，我吳天恩願意你黃斌為我嘅合法丈夫。我同時並向你許諾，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將永遠愛護、尊重你、敬愛你，終身不渝。